譚振國議員。多謝主席。咁見到個主體答覆中咧，亦都提到咗啦。香港嘅青年人咧，一般可能需要長啲嘅時間去探索佢哋嘅就業方向啦，同埋揾一啲合適嘅工作。咁因此咧，佢哋嘅待業時間就比較長。咁就住呢一度咧，我想問問政府，其實會唔會考慮制定一套清晰嘅青年新興產業就業路線圖，咁可以咧列明未來幾年啦，香港有啲咩新嘅工種啦、人手需求，或者需要啲咩嘅技能同埋培訓渠道等等，同埋咧可以加強學校、企業、科研機構啦同埋政府部門佢哋之間嘅合作，令到青年咧可以更加早了解未來嘅職業發展嘅方向。多謝主席。局長，多謝譚議員嘅一啲建議嚇。其實我哋嚟緊會做嘅咧，由勞福局去主導嘅人力資源推算咧，都會點明某啲行業咧，其實人力需求會比較暢旺多一啲嘅。咁我覺得嗰度都係對於企業也好，對於青年求職者都好咧，都會指明一啲比較大啲嘅方向嚇，邊方面咧個求職嘅機會會多一啲，發展空間咧會廣闊一啲嘅。咁呢方面咧，我哋喺今年嘅第4季咧就會公布更新結果㗎啦。多謝主席。